有人嘅屋企人走咗，無論嗰個人係你嘅朋友、網友定係親朋啦，咁當佢哋同你講佢屋企人嘅死訊嘅時候，盡量唔好講RIP， 特別咧盡量唔好 RIP 中間冇 full stop 喎。咁點解呢？咁當然啦，一啲朋友講 RIP 可能都係一份心意嚟嘅，其實就係即係想一個表達安慰咁樣啦。咁但係其實咧網上已經有好多文章都講過啦，就係 RIP 呢一個即係 phrase 咧，其實冇幫助去表達安慰嘅作用嘅。咁其實咧淨會俾人覺得好行貨啦，畢竟都好容易理解嘅3個字母嚇，仲有RIP。你冇 full stop 嘅時候喺中間呢，咁人哋就會即係見到係個 rip 嗰個字啦，即係撕開嗰個字嚟噶嘛。咁當然啦，你話而家現代啦，都已經可以唔寫點噶啦，係嘅。咁但係你都要諗下，人哋會唔會有可能將你詮釋成比較行貨啲嘅一個問候呢？咁你都要諗下。其實咧，如果你要去安慰人呢，可以有更加 appropriate 嘅選擇啦。妥當啲係會講 my condolences，my condolences，sending my deepest condolences to you。我對你致以一個深切嘅慰問，係啦。咁咧會比 RIP 咧感覺咧就有誠意得多啦。起碼有啲人咧覺得3個字冇誠意，嗰啲人咧就唔會嬲咗你，會覺得你哇好似好行貨 noted with thanks 咁樣咯。